好啦，咁咧就開始講呢個 Poisson 嘅 distribution chapter 12嘅。咁由 example 12.8開始啦，咁有個 random variable x 咧就 follow Poisson with a mean of 5/6。咁即係話個 lambda 就係 5/6，咁即係話個 variance 都係 5/6，因為 variance 就即係 lambda。mean 就即係 lambda 啦，咁跟住就我哋記翻條式啦，就係 Poisson。咁如果個 random variable 係 x 嘅時候咧，就係 e 嘅負 lambda 乘翻 lambda to the power of x over x 嘅 factorial。咁我哋成日都會用呢條式去計數噶啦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咧就叫你去計 following probabilities 啦。P(x) equal to 4，咁都係代翻啲數字嘅啫。e to the power of minus 5/6 times 5/6，跟住 to the power of 4，and then divided by 4 factorial。咁就我上堂都會啦，建議大家咧入一入 program 去計呢啲嘅Poisson嘅數嘅，即係其實個意思就即係入翻呢條式嗰個 program 咁樣，咁就會撳得快一啲咁樣啦。咁呢度咧就會計到係先因為錄緊片嗰時咧，我唔記得攞翻3650嗰部 cal， 咁所以要重新撳一次。一陣間轉個頭，我攞個部 cal 過嚟先，咁就會撳到係好煩啊，係冇咗個 program， 咁就係0.0087。如果 correct to 4個 dp 嘅話，跟住咧去到第二咧，呢個煩咧，咪要好多個要撳。介乎喺1同4之間 ，inclusive 呢個4 ，exclusive 呢個1。咁即係話咧，我哋要計 2、3同埋4嘅 addition。咁頭先0.0087嗰個數就係0.00873273啦。咁你就只要擺翻入去呢度就可以㗎啦。x 等於4呢個位，咁x 等於2同埋 x 等於3度，即係真係又要再撳多次咯咁樣。跟住就加呢個0.00873273。咁呢度就大家撳下機啦，係啦，你就會撳到0.2016㗎啦，我就唔特登撳啦。跟住 B part 咧，佢叫你計 variance of x 咧，就係頭先都講咗啦 ，variance of x 就即係 lambda， 咁所以就你照抄翻個 lambda 條個數就得㗎啦，即係抄翻個 mean 就可以啦。搞掂啦，呢個就係12.8。